係今日係6月3號啊！呢個係漁寶火車站啊！今晚我平時影咗嗰個係漁寶火車站係日景嚟嘅，而家呢個係夜景。夜晚咧都好多人喺度聚腳，呢度係嗰個火車站對開嘅廣場啦。呢個咧就係喺個火車站嘅右手邊就係個漁寶嘅總郵局啦，呢個係總嘅郵局啦，呢個係郵局啦。蘇丹霹靂州嘅蘇丹過咗身啦，29號嘅過身之後，佢而家全部下半旗霹靂州呢支黃藍白黃黑係咩啦？呢支旗咧就係呢個霹靂州嘅旗啦。呢支霹靂州旗啦，呢支就馬來西亞國旗啦。翻間鋪波波啦。呢其實好靚建築物，呢個係啲噴泉嚟嘅，呢個係呢啲噴泉啦，而家就變咗停咗喺度係啦。呢個噴泉啦。
氣又好涼爽啦。我哋攞紙紙嘅，有紙紙。有個買。租佢嗰單嘢喺度租㗎啦。嗱呢啲又玩細框嘅，呢個大框嘅，幾開心。呢啲係容易，呢啲係簡單啲啦，呢啲係簡單啲咯。呢個兩學呢個。你學幾多？係啦係啦係啦，呢個兩學。而家呢個喺度個嗱，佢夜晚啊好涼爽嘅，好涼爽啦，有啲風微微嘅風咁樣吹埋嚟都好清涼嘅天氣。咁如果你冇風咧，呢啲玩呢啲咁嘅肥皂泡咧係玩唔到嘅。呢個咧就係以前係啦，以前呢個嘅市政廳，而家咧就個市政廳就搬咗去啦。咁呢個建築物咧好古老嘅嚇，英國同呢個馬來亞嘅結合嘅一個建築物咧，佢而家做咗嗰啲展覽啦，出租俾人哋做呢個展覽啊，會議啊之類咁嘅展覽廳嚟嘅。咁而呢個咧就呢個紀念碑咧就記錄住呢個怡保呢個火車站嘅歷史啦，介紹俾呢啲人知嘅。而嗰度咧就係法庭嚟嘅，怡保嗰個法庭啦。咁即係你而家睇緊嘅呢個係怡保嘅火車站嘅廣場啦，火車站對開嘅廣場啦。咁而家好多人喺度喺度娛樂啦，享受嗰個晚風涼爽嘅晚風啦。多人喺度玩緊嗰啲遊戲啊。啲零食啊，嗰啲印度嘅零食，印度零食。禮碌就呢度嘅地方嘅禮碌，人品。嗰邊仲好多係啊！啲本地喺度啲平民又咁樣玩喎。咁而家呢度夜晚黑咧都喺度燒煙啦，啲人喺度消磨時間燒煙啦。有喵喵聲咁啊！貓仔，喵仔嚟嘅。有喵仔啊！你哋啱啱我諗到喵仔係。喵仔。有喵仔啊咁咯。
呢度人賣啲玩具，應該呢啲應該唔會大陸出㗎啦，呢度本地出㗎啦，好難講係嘛？太多就出啲，太多隻。而家俾你睇呢度就係火車站入口啦。而家對出嚟咧就整咗個平民嘅夜晚嘅宵夜嘅地方。方塊綠嚟嘅賣啲嘢，都係啲馬來人買嘅嘢啦，馬來人嘅檔攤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踩單車啦，啲人喺度踩單車啦，唔係踩嗰啲腳踏車嗰啲啦，係啦喺度玩啦，呢個球場。咁呢個而家成個廣場咧，都滿鋪嗰啲夜晚喺度休閒嘅人喺度啦，喺度享受晚風啦。呢度嘅地方咧都係以馬來人為居多啦，出租嗰啲各種嘅腳踏車喺細路仔玩嘅一啲電車嗰啲啦，同埋嗰啲攝劇啦。單就開心啦！小心踩親隻貓貓，小心踩親隻貓貓，呢個兔仔好啊！參觀呢個地方啦，呢隻係狗仔，呢隻貓仔，其實生活呢啲就係簡單嘅樂趣啦，生活唔需要太你睇到佢哋好開心嘅，好簡單咁嘅，唔會係高消費一家大細一齊享受人生如果喺香港嘅都市，你就睇唔到咁嘅環境啦而且你咁夜晚黑咧又唔係好熱，任一陣涼風吹埋嚟，咁咪咁睇佢哋着嗰啲衫咧，就知道佢哋唔係話熱到滿頭大汗啦好開心係嘛？佢英國人好正嘅，佢結合埋你本地人嗰啲風格㗎，好似香港佢咪結合翻你香港華人嗰啲風格嘅建築物咯，咁所以佢可以佢能夠融合人哋嘅民族嗰啲嘢，佢又唔會消滅人哋民族嘅對人哋嘅民族嗰個特色唔會嘅。
去融合人哋一啲嘢啦嚇。而家呢個睇緊嘅係吉隆坡嘅夜景啦。sorry， 對唔住，係怡保嘅夜景啊。OK， 學校嚟嘅。呢度學校哦，呢個學校。政府啊，哦，呢間嘢啲清真寺啦，清真寺啦。佢啲建築物佢仲係保留住嗰個，保存得好好啊，係啊。呢度仲喺個河畔。呢個河畔啊。冇咩錢喺度去揸嘅啊，揸荷包揸佢哋喺嗰度有俾一個咩你買咁樣嘅，身份證買到嗰個。如果唔使1000蚊，可以呢度幾日嘅錢？呢5星級酒店。旅遊嘅模式。係喎。即係行樓都係行咧。行喺燈飾嘅街道。下邊就河嚟啦。下邊就近打河喎。你可以落後對面咧，都好多人。而呢條衫咧整靚咗。而家我睇緊嘅怡保嘅夜景啊，呢個其中一部分嘅夜景啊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寧靜啊，做咩？中意寧靜啊，中意寧靜嘅環境咧，就呢度怡保係好好噶。係除咗中午炎熱嘅之外咧，夜晚係好涼爽。而家喺擺個棵樹上面嗰啲啦，通常嗰啲咁嘅燈啦。嗰邊咧，右手邊咧就係呢個河畔嘅一條河嚟㗎啦。而家呢條河咧，而家呢條呢個5星酒店啦，5星酒店喺度。咁而家呢度有一條呢條叫做近打河啊，呢度近打河。有啲踩啲單車啲單車。踩嗰啲單車啊，呢啲單車安全好多喎，啲3輪車嚟㗎嘛，有好多人一齊踩嘅車啦。呢條叫近打河啊，係咪近打河啊？呢條叫近打河，咁佢條河就唔好闊嘅啫，就唔好闊，但係兩邊咧整啲幾。夜晚嘅夜色係好靚啦。咁河兩邊咧，整啲燈飾落去，因為燈飾喺度好靚啊！啲樹，呢啲樹咧配上嗰啲燈啊，好靚啊！咁有時其實拍住拖咁漫步喺河邊啊，都好傾下偈都好好㗎嚇。佢啲人工樹嚟㗎嘛，呢啲係人工樹嚟嘅。頭先有一部分咧就安上去係啦。燈樹。流星咯，咁呢棵樹就真嘅樹，咁啊搭咗啲燈喺度咧，咁就整成一個流星咁啦，流星樹啦。五光十色嘅燈飾。呢條短一條嘅橋喺度，就近打橋喺度。
你而家我哋睇唔到嘅啫，因為夜晚睇唔到，但係河流都好清嘅，因為佢呢度冇咩污染啊，哦，嗱喳，哦，即係唔會黑㗎嘛，唔會黑色係嘛，即係話。好有特色一條佢啲舊式嘅鐵橋，佢唔好大條，要行人嘅天橋。行人鐵橋咧，大概都係2米唔到啦，2米唔到嘅鐵橋。咁呢度就介紹個鐵橋。嗰個咯，嗰咩？嗰條喎。阿仔，翻返嚟。2013年係咯，2月14號啫喎，啱係情人節喎。咁又係情人橋啦，又係情人橋啦，又2013年我整好嘅喎。哦，情人橋啦，而家咁啊呢度應該情人橋㗎啦，2月14啊嘛，哦情人橋，下一個。嗰啲幾人踩嘅車啊，有時嚟玩下好玩啊！呢個2人嘅，2人3人啦，有多人嘅人頭有呢條情人橋啦，人頭有嗰隻拍拖啊！咁喺橋上嗰度拍過去嗰河嘅兩邊啦，咁你話嗰邊就另一條，個拱形嗰個唔係橋嚟㗎啦嗰個。我而家睇緊嘅係馬來西亞漁島山城漁島嘅唔記得咩橋好有啲近打橋、近打河嘅橋。我哋喺近打河嗰邊嘅情人橋上邊，咁而家呢個睇緊嘅係近打河兩邊嘅燈飾，嗰啲水咧就唔係烏烏黑黑嘅，即係嗰啲水流咧都好多啲黃泥水啦。而家呢個睇緊嘅係另一邊嘅兩邊個河嘅景色，條河唔係好闊，呢
呢啲係3人車。都係2位喎。呢個係一啲遊樂嘅設施啦啩。啲火車應該係嗰啲採礦當時咧怡保好多係啲礦產咧，啲採礦嘅啲工具啦，啲採礦嘅工具啦，採礦嘅工具啦。啲係嗰啲採礦嗰啲兜，帶入去睇啊！兜啊，有嗰個兜，採石咪嗰兜，刮到。我入邊有嘢睇㗎，睇成我有嘢咯。咁佢而家呢度係一個介紹嘅礦場嗰啲，呢個係介紹礦場嗰啲歷史啊啲嘢。聲細聲啲啊！我陣間頭先我住你㗎啦，我同你講啦。而家頭先你就一個解釋啊。洗石都有，呢個咁樣洗石，因為你啲土母，啲土母。石米啊！舊嗰啲咁多米啊，石米嚟㗎啦。石米。呢啲即係以前傳統㗎啦。匹下慢慢。水咁洗。洗米啦，洗嗰啲石米。石米嗰架係以前呢嚟射㗎啦，射等佢撞落嚟啦，射佢落嚟，等佢沖咗落嚟，然後就洗。而家整成嗰啲以前有名㗎啦。怡保嗰啲石啊，出產嗰啲石嘅，咁啊而家因為啲石變咗個價值冇咁大嘅時候，變咗冇咗個市場啦，變咗呢度就係怡保呢個車站啊，呢度上面就車站啦，係經過呢啲啦，好啦，你經過個影啊，呢條。而家就會經過左手邊呢個學校係啊，啲學校啦。英政府留低嘅。英國人留下落嚟嘅幾多嗰啲建築物啊，同埋佢個風采仲依然喺度啊，流傳喺度。呢啲嘅個石嘅幾種唔同嘅文字啦。石嘅中文啦，聽有啲呢啲係馬拉，有啲馬拉，有啲印度文啊。哇！呢啲唔知咩文呢啲，有關石嘅個文字啦，石礦嗰場。咁佢簡單一個介紹呢個以前呢個怡保有呢個礦場嘅歷史啦，講翻個歷史啦。呢啲石嗰啲兜咯喎，啲石嘅啲飯盒喎，石嗰啲罐咯喎，係人餅罐喎，咀香園喎。
呢個唔係鐵嘅咩？啲電子版就係啊，石鐵啊，啲罐仔用石做啊，啲電子版都係用石做啊。我寒石嗰啲寒石嚟嘅喎，係啊，係啊，呢啲嗰啲石條啊，係啊，燒焊嘅石條啊，燒焊嘅石條啊，燒焊嘅石條啊，呢啲係，知道啦，原來就係呢啲啦，海舊工具，洗嗰啲石礦過洗咗石米過嗰啲工具啦。嗰啲石喺上面，啲石真係好分量。分量，佢各種有唔係完全石啊，有啲鐵礦啊，其他啲礦喎，好多種礦喺度啊。係啊，話嗰啲。入到嚟呢度就熱啲，啲燈啊就冇風吹。啲豬肚啦，你即係以前嗰啲人喺呢個喺成日走嚟走去，即係呢架嘢呢啲係嗰個轉出嚟嗰啲啊，就係呢架陣間落去影嗰個啦。燈啊，啲油燈啊。因為佢成日沖啊，沉喺底，啲輕嗰啲沙石，一路搞到佢咧，嗰啲泥啊，跟住沖走咗，跟住剩翻啲石喺入邊。好啦，咁呢個有關呢個石嘅歷史啊。電話，舊式電話啊！呢個都係西嘅喎，呢個都係，不過呢個係藤西。呢個藤西，呢個木西就呢個就撥豆一輪嘅，應該係撥第一輪嘅呢個係，木西嚟㗎，木嘅木做嘅，呢個就係啲大粒啲嘅。點解呢啲之前啲你見到咧咁細，重嗰啲石尾喺入邊咯，輕嗰啲沙木走出嚟咯。咁樣攞法嘅，呢啲嗱佢將啲水谷入嚟呢度之後咧，呢度好細啊，收到好細啊呢個，收到好細嘅呢個噴槍啦，我收到好細啦，水壓就抽過嚟啦。我啲搞動嗰個入邊咧，即係將到整咗喺呢度搞動佢。呢度好多支噴槍啊！呢3支都係噴槍嘅，一噴槍好啦。咁你而家呢度係佢哋原體嗰陣時嗰啲石礦場嗰啲嘅工具啦。咁呢個佢啲摩打啦，中國啲摩打因為治安又唔好咧，你講行好危險啊嗰啲，啲資源嗰度。呢個市場啊 ，OK， 唔該，呢個市場。啲入面仲一班大陸人一齊嘅。呢度叫做惠捷街。咦，似喎，似人啊！嗰陣時邊個帶過嚟啊？隔離係咪一間學校？係啦，係啦，咁啊，
啊，邊個帶過嚟啦？係咪邊個帶過嚟啦？而家糖水啊。嗱，咁佢夜生活咧，嗰啲就喺度食下嘢，傾下偈啊，聚下。得嘛，山東就得。啊，山德係咯。三德喺度，我唔嗰度中學。中粉啊，一河煙唔錯啊嘛咧。有海，有一個牛腩粉，有麼麼渣好多嘢，糖水好多，好滿足。你落啲水啊涼啊，仲多人話啲事，你成日等佢哋晏晝翻課，6點至7點，不要久了媽媽，